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ny 師傅。咁我而家同你講一個動作咧，就係一個前引拳嘅動作。咁顧名思義咧，前引拳咧係有干預性同埋騷擾性嘅意思嘅。我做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，擺翻好個拳裝，好預備。咁咧前引拳嘅時候咧，我哋要留意咧，我哋出拳嘅時候，下巴要內收，開始腹部收緊。要配合埋個前進步去出拳，直線出，轉腰，手轉平拳，眼望焦點同埋角度。另外一隻手就成一個保護手，要緊貼住個肋骨同埋個面額，唔好垂低。好，另一個角度俾大家睇。好，預備。